我哋平時啊，無論睇波睇電視，都中意揾啲口立濕食下嘅，特別好多後生仔都。你攞包薯片出嚟，又俾老人家咦我。今日呢個啱晒你哋啦！呢個咧又好味，食到咧你食完一隻之後，停都停唔到嘴啊！茶樓都好多時見到㗎，呢個豉油皇雞腳。嗱，今日咧我哋做一個家庭版嘅豉油皇雞腳啊！我哋廣東人嘅至愛啦。呢個菜咧整完之後咧，你可以放落冰箱啊恆溫啊，你中意又攞出嚟凍食都得㗎。今日買雞腳嗰陣時咧，買手好深，腳趾都斬埋。後尾我冇辦法啦，重新又嗌佢買嗰啲有腳趾嘅。咁一陣間我哋做起嚟就有一對比啦。咁佢嘅配料有咩咧？有啲香葉、丁香、冰糖、片糖、薑、葱。咁呢度咧就有啲生抽，呢度咧有啲蠔油同啲老抽。有啲雞粉類。主要就係教個過程就係處理。一陣間就將呢啲斤兩嘅份量可以講俾你哋聽都得啊。凍水落鑊，千祈唔好滾水啊。咁啲水咧，你一定要注意佢，一起蝦眼就關火。咁我哋而家調啲薑葱啊，一齊落去滾佢啊。咁啊落啲花雕酒，凍水落鑊唔怕嘅呢啲，我落細半殼花雕酒啊。咁呢個菜咧最主要就係點樣處理好啲雞腳就得㗎啦。啲雞腳唔好爆啊，唔好爛。但係今日咧我哋有啲剪開嘅腳趾呢啲咧，就有啲擔心佢啦。唔使冚蓋啊，唔好冚蓋。嗱，而家啲水慢慢熱啦，我哋一定要將個火慢慢較翻細嘅嚇。嗱，未熟之前咧，千祈啲嘢唔好滾咧佢就會爆晒。一定係慢火、慢水溫、蝦眼水咁，即係微微咁樣嚟浸熟佢。嗱，而家你睇到啦，啲水溫已經上咗嚟啦，唔急㗎。如果一旦覺得佢啲水仲要溫度仲起仲熱，直頭可以關爐。浸到佢一定要熟，定咗型佢先。大家俾啲時間。嗱，而家我哋浸住啲雞腳，我哋喺旁邊攪一個汁啊。咁我哋而家用個煲已經煲滾咗啦嚇，3斤嘅水啊，100克嘅片糖，50克嘅冰糖，香葉同丁香。嗱，呢啲丁香嚟嘅嚇，香葉。我啊中意放多隻辣椒乾。我哋有40克嘅雞粉。如果你話我唔中意雞粉，唔中意咁好味，得你唔中意咪唔落咯嚇。1斤嘅生抽，我哋倒埋落去啊。1兩蠔油，1兩老抽啊，呢度。嗱，呢個配方咧，你哋不妨翻去自己中意試下啊！你中意要嘅時候，你問攝影師攞得噶啦啊！等佢滾翻啊，冚蓋。Later。嗱，而家啲雞腳浸咗大概5-6分鐘到，佢已經慢慢定好型啦。咁我哋而家滗起佢啊！滗起佢咧點做咧？我哋要剪咗腳甲先啊！將啲指甲咁樣剪咗佢，而家先剪指甲就好啲嘅啦。呢啲咧剪咗出嚟咧，一早咧佢就突骨出嚟啦。嗱，將個指甲咁剪咗就得啦，斜斜地啊。Later。嗰啲糖類用咗啦。嗱，我哋將啲呢度有啲薑、沙薑同埋啲葱放埋落去啊。咁呢個汁咧，我哋一般咧係煲佢半個鐘頭到，慢火煲。而家可以落雞腳，而家滾滾地都唔怕，我哋去照落。咁咧雞腳咧，你千祈唔好以為煲啊，唔好滾啊，係要嚟浸嘅。一旦你一煲一滾咧，啲雞腳出嚟咧，啲效果就十分之差噶啦。亦都唔好冚蓋住喎，睇住佢嗱，一起蝦眼水。而家我哋夠汁你就唔使揸啦，唔夠汁你就揾嘢揸一揸住佢。咁浸咧能夠等佢熟到，而且咧入到味。真正嚟講咧，浸熟咗之後關咗火，你浸佢1個鐘後再食，仲好味。嗱，而家我哋慢慢睇住佢有咩啦，我哋將個火校到最細。咁我哋咧甚至仲有一種方法，你可以吸咗蓋，關咗爐，過佢15分鐘，你再撻翻着佢，亦都得。咁樣個雞腳更加好味。嗱，啦，我哋關咗爐，撻咗佢。Later。嗱，浸咗15分鐘啊！而家我哋開翻火佢，咁而且咧唔係滾起，係浸熟。咁我哋而家開火，我哋都打開佢，因為打開佢，我哋睇到個水溫嗰度啊。嗱，而家夾俾大家睇睇啲雞腳都已經開始好企理㗎啦。你睇啲色澤啊，各方面。咁而家主要咧就係你認為啱你自己嘅爽度味。嗱，只要咧而家實際啲雞腳按道理就已經熟㗎啦，經過2次浸，但咧個內味一定未仲入到去嘅。咁一般咧，我會等佢微微滾翻起，我就關火，再浸多佢1個鐘，個腍度就啱啦。認為咁有啲人中意我話要腍啲喎，腍啲咪關咗火佢，你再過15分鐘後又再起翻火佢，再要腍啲又15分鐘後又起翻火。咁你食就一定係用時間慢慢烹調出嚟㗎啦。嗱，你而家咁樣浸出嚟嘅雞腳係咪啊？嗱，無論色澤啊各方面係咪好靚啊？睇到啲水嗱，微微準備起蝦眼啦，冚翻蓋佢。嗱，記得咯，冚翻蓋之後關爐。
一路浸住佢，浸佢1個鐘頭後起俾大家睇，保證裏邊骨都有味啊！Later， 嗱而家夠鐘啦我哋將啲雞腳夾起佢啊！咁豉油皇雞腳咧，講嗰陣咧，重點在咩咧？係要浸熟，慳水咁浸，一旦起火就關火浸。咁佢同鳳爪有咩唔同咧？鳳爪係炸過嘅，而且咧係扣過嘅，佢咧係有口感，係有啲唔多爽爽地，而且豉油嘅濃香味好香味。鳳爪咧係淋滑，更加適合於老人家，實際你家庭上大家都可以做嘅，只不過就係要用時間去浸淫每一個菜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廣東街頭成日都見到冬菇滑雞，好多快餐店有炆嘅，亦有蒸嘅，特別72街啦、真功夫啦，好多時都有呢個菜。咁你話炆好食定蒸好食咧？如果俾我個人認為，梗係蒸好食啦。由細到大，阿媽教落冬菇蒸雞，特別翻尋味嘅。咁今日我哋揀到呢隻咧，就係雞殼精選晒啲肉噶啦，啲雞髀啊、雞背啊，同埋最有肉嘅地方。咁個配料好簡單，冬菇、薑葱、紅棗、杞子。咁做呢個雞，睇落去又話好易做，但係你做得好唔好，能唔能夠裹住佢，又十分之關鍵。個味道落得好唔好，更加之重要。啲雞斬好噶啦，我哋而家先索乾啲水分，啲廚房紙索乾佢咧。蒸出嚟就唔使水流流啦。咁啲冬菇咧，我喜歡嘅處理咧，你一定要浸到佢能夠過到心，起碼都有得2個鐘度，浸得佢夠軟熟。咁再滾一滾佢咧，你蒸雞係特別放心嘅。咁撈味嘅時候咧，我哋就係落啲薑先嚇，我哋會落少少鹽，少少就夠啦。咁我哋會落啲糖。咁最主要咧有啲蠔油，咁落得蠔油必須要有啲胡椒粉嚇，唔使太多。咁啊，仲有生抽，呢度睇你嘅自己嘅量落少少，先撈勻佢先。如果你過早懟埋冬菇落去咧，冬菇係十分之吸味嘅，入晒落啲冬菇度咧，你就會覺得佢鹹。咁撈勻咗佢之後，我哋落啲生粉，你都要揾啲生粉裹住佢，我哋都要咁樣落。咁做好晒呢個步驟咧，咁我哋而家將啲冬菇放埋落去。啲冬菇咧，你滾完咗之後，最好索一索水。同樣撈勻佢啦。咁啊，仲有啲紅棗杞子，我哋都灑落去。咁點解我哋落少少糖夠咧？因為啲紅棗杞子有啲偏甜嘅。最後咧，我哋落啲生油。你將啲生油撈勻佢，撈一撈住佢，鎖住佢，鎖住咗之後，我哋可以上碟啦。我哋將啲雞攤開佢，每一件分開㗎，一定要咁樣嘅蒸熟度咧，先能夠蒸得好嘅。如果你紮住咗咧，一件高一件低咧，佢好多時咧有啲熟度就冇咁靚啦。桑拿雞咧，佢哋咧係用個蒸架啦，一路蒸到啲汁落咗下邊咧，就好似人哋蒸桑拿咁。佢嗰啲咧亦都係另一種做法嚟嘅，同我哋呢個原碟咁蒸出嚟咧又係另一回事嘅。咁而家我哋就可以拎佢蒸啦。蒸嘢咧最主要咧就係啲原料、啲雞件好各方面斬得夠均勻，咁佢熟度咧就會十分之好嘅。而家水滾啦。我哋放個住架落去，將條雞放落去，咁啊吸翻蓋，8分鐘。如果響酒樓咧，呢啲6-7分鐘就 OK 噶啦，8分鐘就攞穩陣做啦，家庭，因為啲水啊各方面啊蒸氣唔夠大，驚佢。Later， 8分鐘夠時間，翻爐，哇，一碟蒸雞出嚟啦。蒸嘢好唔好啊？蒸得夠唔夠滑咧？定夠猛火？我中意而家時候咧，整一整散佢，跟住賴啲咁多新鮮嘅花生油，將埋一啲葱欖放落去。咁有啲人怕生葱嘅，吸一吸過佢，輕輕一吸就得啦。啲水唔好倒落去，數住佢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 ，OK， 即刻開蓋，咁啊關細個火，拎佢出嚟，用一條就得啦。我哋做廚師啊！冬菇蒸雞完成，好多人問我蒸雞同蒸魚有咩區別？就算蒸雞蒸魚都係一樣，只不過時間問題。蒸魚咧，你係定咗型一條喺度擺喺度，但蒸雞你一定要鋪得佢夠開，等佢受火均勻啲。蒸雞嘅時候咧，一定唔好話奪晒佢啲雞嘅味道，一定要清，唔能夠話太多嘅豉油啊各方面嗰啲嘢，食落雞啱熟爽口。香滑咪靚咯，計我話咧就乜都係假嘅，最主要係食材新鮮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上次喺嗰間中餐廳食咗個炒芥蘭，佢哋香甜爽脆，大家都讚不絕口。喺廣東家庭好多時一定要有一個帶葉嘅油菜。咁今日復下呢個菜咧，叫做薑汁酒炒芥蘭。咁你喺屋企做一個咁靚嘅芥蘭得唔得咧？絕對冇問題嘅，只要你跟住我做，你一定能夠炒出一個好靚嘅芥蘭。咁呢個配料就簡單啦，芥蘭薑我分兩種，一種薑片，一種薑米。咁啊最主要咧仲有啲
豬油，豬肉灒啲油出嚟，用啲肥豬肉都得㗎。咁啊，仲有啲正宗嘅廣東米酒。咁只要有呢幾樣嘢，你就能夠炒嗰個靚嘅芥蘭㗎啦。落啲油先，我哋攞啲薑爆香佢，先煸咗啲芥蘭先啊，較細佢，慢慢爆，爆到啲薑夠香。難聽啲，爆到個薑燶都唔怕㗎。好啦，開翻猛火佢，一定要夠猛，爆到薑嘅起晒色啊！全部起晒色，去落去，跟住落少少水，一拋轉佢，攞嗰啲香味啊，灒啲米酒，大量少少唔怕，千祈唔好落鹽喎，就落糖，芥蘭好受糖嘅，落多少少，再兜勻佢，轉晒色啦 ，OK 啦，咁我哋就倒起佢，我哋執起啲薑，嗱，我哋執起啲薑啊，好，停一停水，跟住我哋洗一洗隻鑊，隻鑊我哋而家落啲花生油，落少少，洗太多嘅，嗱，呢啲係薑米，嗱，拍落去，今次亦都要盡量慢火爆香佢，唔好急，要將啲薑米逼出嗰啲薑嗰啲味道出嚟。第一次咧係叫煸菜，我哋講嘅，因為喺屋企炒，我哋個鑊氣夠唔夠咧，好多時就要靠佢啦。我哋要爆到啲薑米輕輕起到金黃色。嗱，咁我哋而家隔乾水，好啦，將芥蘭拋落去。我哋仲要灒多次酒啊，因為佢又好受酒味嘅。嗱，咁一灒咗啲酒落去，咁我哋而家落啲鹽。芥蘭咧唔使太鹹嘅，少少味就夠啦，佢係比較受糖嘅。咁我哋而家咧炒香佢，兜勻佢，兜勻咗之後咧，我哋已經校咗一個芡㗎啦。如果你用鑊鏟喺度吊住又得，好似我咁拋住又得。嗱，咁樣再起翻佢，等佢啲香味出到嚟，攤開佢，炒到個鑊有啲黐底都唔怕，起少少金色嘅，我哋俾少少包尾油，咁先夠鑊氣嘅喎個菜係啊。好，咁我哋關爐，咁我哋上菜。一個芥蘭我哋炒完啦。嗱，喺屋企炒油菜咧，最緊要咧你能夠夠鑊氣，遮唔到水就 OK 噶啦。你話比唔上酒樓嗰啲咁猛火咁各方面，但係咁樣炒咧，佢個香味同個鑊氣係足夠嘅，而且個熟度亦掌握得好好嘅。咁因為係薑汁酒炒芥蘭，就唔使落蒜蓉嘅呢個菜。啜啜聲嚇，嗰啲薑汁味，嗰啲燒酒味，同芥蘭真係好夾。咁你能夠拋到就拋唔到咪一邊用隻手吊住嗰啲生粉，一邊就用個鑊鏟兜住佢咯。喺屋企一樣得嘅啫嘛。咁最主要關鍵就係炒出嚟能夠可以講得個碟底都乾淨嘅，可以拍一拍睇到個碟底都好乾淨嘅。咁你呢個菜就合格㗎啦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眾所周知，薑葱蒜就係廣東人煮飯必備嘅香料。但係有一樣嘢咧，時不時咧，你哋可能都會忘記咗，就係沙薑。講起沙薑咧，我就諗到酒樓咧成日都有做沙薑焗豬手嘅。咁我哋今日做呢個咧就係沙薑無骨豬手。嗱，沙薑咧佢係細細粒嘅，咁有啲人係中意唔批皮嘅，唔批皮或者佢感覺可能個沙薑味更加香啲咁多。咁今日小助手已經批咗啦。咁咧佢同黃薑兩種風味嚟嘅，佢呢種香味咧十分之特殊嘅。咁攝影師話未見過原隻豬手啊，就俾佢睇一睇原隻嘅豬手起咗骨後。都係咁嘅樣嘅。原料有咩咧？唔使講啦，有豬手一隻啦。嗱，佢嘅配料咧，我亦都備好啦，沙薑粒啦，小米椒啦，紅葱頭啦，再一陣間加啲葱花啦，就 OK 啦。咁呢啲咧就係切好嘅薑片啦，薑頭薑尾都得噶啦。一陣間主要就係烚呢個豬手嘅啫，就有啲葱啦。嗱，我第一步處理下啲豬手先嚇，豬肉佬幫我哋起好都好，燒一燒佢先。咁樣燒一燒嗰啲豬手啦，啲皮啊、啲毛啊各方面就肯定更乾淨啦，特別啲薑位啊，輕輕燒就得啦，千祈唔好燒得太犀利喎，因為燒得太犀利佢塊皮會反起，你一陣間綁嘅時候好難綁啦。嗱，咁輕輕燒一燒就得啦，洗乾淨佢啦，唔使講係嘛。用百潔布啦，擦一擦佢啊，咁有啲黑嘅地方，啱用刀改一改佢咧，唯有。豬手咧就係講豬嘅前邊嘅兩隻啊，腳咧就係後邊嘅兩隻。豬手咧嘅肉咧就厚身啲嘅，好啲嘅。咁我哋而家先改一改佢，咁將呢啲肉厚嘅地方咧，我哋都改一改佢。嗱，切咗佢出嚟咧，肉厚嘅地方係嘛，咁我哋會放翻落呢度啦，將佢比較厚肉嘅地方啊，用刀改一改佢，等佢均勻啲咁多。嗱，周圍都會有肉啦，咁啊，我哋將呢個豬手捲翻埋佢。如果你覺得多得滯或者咩嘅，你可以攞出嚟。咁捲咗之後咧，我哋要咁樣咧，就要跟住揾繩紮住佢啦。嗱，我哋用白色嘅麻繩，咁我哋斬開佢啲白色麻繩啊。
咁啊呢個紮嘅過程咧，一定要將呢度反上嚟，咁你就睇得到紮得佢實唔實淨，紮得夠實咧，佢相對嚟講咧就能夠更加緊密啲咁多啦。到時一陣間切起嚟就好切好多啦。咁啊拉實佢，鎖實佢，睇佢兩條繩掹實佢。嗱呢度亦都係啦，咁啊盡量能夠掹埋啲咁多，綁實佢。因為佢係靠嗰啲皮嗰啲膠質啊，使佢能夠整個凝結。咁啊，梗係做呢種凍食嘅感覺最舒服嘅啦嚇。切開一片片綠，佢係凝結唔到，而且個形格冇咁靚啦嚇。嗱，咁而家紮實好啦。嗱，啲豬手綁好之後，我哋揾鬆筷子咁樣放落去。咁樣放落去係咩好處咧？就係保持佢豬手嘅完整性啊，一直都咁伸直嘅。咁啊，隻鑊啊落咗啲油，我哋放啲薑葱，先放啲薑，好簡單嘅呢個菜，因為都唔會話太麻煩。打爆佢，嗱啲薑啊，蘸啲花雕酒，落多少少唔怕嘅。跟住落啲水，嗱啲水嘅份量咧就係大概你能夠浸過個豬腳面就得啦。咁我哋等佢啲水滾起。Later. 好，水滾啦，調埋啲葱落去，放啲沙薑。咁我仲中意放啲咁多沙薑粉，咁大概放3分1包度啦，等佢個內味更加好啲。糖同鹽，俾匙羹鹽，唔使太多啊。我哋俾2羹糖，我哋將豬手放落去，保持佢。啲水能夠浸過豬手面就 OK 啦。咁我哋而家冚蓋40分鐘，滾咗之後大火，跟住慢火慢慢煲腍佢，冇須反，烚腍佢就好似啦，有啲白切咁感覺。Later. 好，40分鐘到啊！睇下我哋嘅沙薑豬手成點啊！打開蓋睇一睇佢，篤一篤佢，一篤得入啦 ，OK 啦。實際又唔使太腍嘅。首先成個拎起，放落呢個冰水度，將筷子掹出嚟啊！放落個冰水度。咁啲冰水咧，盡量咧能夠浸得過佢係最好啦，咁會爽好多啦。逐啲涼拌又得，白切又得。呢個浸幾耐咧？一般浸到佢夠凍就得啦。你浸到佢就係呢啲冰粒差唔多融化，咁你就 OK 啦。咁我哋而家先教佢執醬。嗱，呢度有啲沙薑啦、紅葱頭啦、小米椒，落少少糖。咁如果你中意啊，可以落啲雞粉啦，生油一定要靚嘅。燒滾佢，咁啊準備啲靚嘅生抽，你中意可以搭啲咁多蠔油亦都得，將佢撈勻佢嚇，燒到佢夠熱，越滾越好，差唔多啦，而家起煙啦，飆青煙啦，咁我哋將佢嗱咁倒落去，均勻咁倒落去你用個殼又得咁我哋攞啲生抽放落去。咁撈勻佢，嗱我哋將個豬手拎起，咁先處理咗啲繩，索乾水啦，把刀啦抹乾淨佢啦。咁我哋開始改，唔好嘥咗佢喎，呢啲都可以嘅喎。嗱，盡量一片一片咁切開佢。嗱呢個腳尖位，我哋咁樣斬開佢，你落住個刀個較位落就得噶啦。喺呢度要落刀嘅，係要斬一斬佢嘅。咁呢個咧，我哋係要有啲爽口嘅，咁所以我哋中意咧就係淋翻啲汁落去啦，啲沙薑汁使大人細路都啱食嘅。你只要唔落辣椒，小朋友都可以嘅。你睇見佢好似凍冰冰咁，想大家都知啊，經過咁長時間嘅烹製，只不過過冷嘅時候，能夠睇佢啲皮更加爽啦，同埋口感更加好嘅啫。咁喺谷企咧整好咗，放個雪櫃度，中意嘅時切出嚟亦都可以食，簡單快脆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